而家係都睇嘅幾多號先？而家係2025年嘅12月8號，就係聖誕節。呢個係希望10年後嘅自己睇翻嘅一條片咯。唉，講呢啲嘢都係食翻啲煙仔先啦。哇！屌，點唔着？我屌你，點唔着嘅？屌你老味！哇！其實點解要整呢段錄音就係，我係點解要解釋呢？其實我都唔明點解所有嘢都要解釋，但係解釋翻俾之後嘅自己睇。因為而家自己做到好迷茫，點解迷茫就係因為見唔到有機會可以做自己想做嘅嘢。自己而家其實我覺得可能一直最棘我，即係最令我好唔開心嘅位係可能我自己睇到有啲人唔係好中意呢樣嘢，但係即係中意呢樣嘢就等於中意電影啦。我嘅意思係咁，但係佢哋唔係好中意電影，但係佢哋有好多機會去做呢樣嘢，覺得好唔值得咯。就係自己中意呢樣嘢，但係就一直都冇乜機會。呢一刻嘅我呢，學緊一樣嘢就係等咯，就係因為等呢樣嘢好難啊，好特別難啊。有咩難呢？其實就係因為你其實係好似你跑步嗰陣時，你會有個目標去追住，但係你等好似等架巴士，你都唔知幾時會有。你連個手機 app 同你講8分鐘，佢都未必係8分鐘之後到。再加上我自己個人心急，所以就好多嘢都好想快啲做到。漸漸咩？漸漸添啊！即係慢慢就會喪失咗對呢樣嘢嘅熱誠咯。可能會即係如果我繼續落去，繼續咁心急，因為好多人都即係好多我啲朋友都同我講話，慢慢嚟啊，唔好急。但係就好似覺得自己好需要一個伯樂咁樣咯。即係我唔係話自己真係可能係嗰隻千里馬咁樣，但係都想有咯，即係都想有呢個機會。喂，點唔着嘅屌！唔知啊，我覺得自己可能10年後，唔好話10年後，5年後可能已經做到好沮喪啦會。但係唔知啊，我成日都覺得唔好話香港啦，我自己其實係好相信自己嘅美感，即係呢一刻嘅我啦。可能我仲係一個好自大、好自負嘅人，所以先會咁諗。但係唔知我覺得自己可能真係與眾不同啩。我希望唔好有一日自己會覺得自己平庸咯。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噏緊啲乜，冇乜點樣去 plan 過、度過要講啲咩，就係希望自己真係中意做呢樣嘢咯。不過好多時候就係咁嘅，捱得過人就好清爽，捱唔過人就另尋他路咯。假設如果我10年後都係唔成功，即係拍唔到我想拍嘅電影，咁就可能真係唔適合咯。即係唔好話唔適合，即係唔係屬於呢樣嘢咯。我唔係屬於呢樣嘢，但係希望自己記住點解要做呢樣嘢咯。希望到時自己，唉，其實我發現喺條街度鳩噏都係幾撚戇鳩嘅一件事，幾撚愚笨嘅。但係好撚戇鳩係咧，即係我會整翻條片，然之後
嗰隻字體係撈唔到啲粗口咯，唔撚知點解，所以應該會係嗰啲好溫柔嘅字咯，會變咗做。不過希望10年後自己睇翻會覺得呢樣嘢都係值得。不過希望自己10年後唔好死就真啦。希望啦，希望自己做嘅嘢俾人賞識咯，希望自己不斷進步咯。因為自己真係熱愛，其實講熱愛電影係好尷尬嘅，但係確實係咁尷尬咯。唉，其實係好辛酸嘅呢樣嘢。不過由他吧，隨緣啦，隨緣而安。係咯，10年後嘅我加油咯，係咁多，拜拜。